有啲好特別嘅山，哇！遠嗰啲好似冇啲嘅，放大俾大家睇下。未見過呢啲。唔知嗰啲係咩咧？咁多個山丘咁，係咯，可唔可以爬上去？去到呢度咧就有啲唔知咩嚟，第一次見，好特別。好多座山，杭州站。咪杭州啊？係啊。未聽過呢個風。我呢個係杭州。请您在下车时注意脚下安全。各位旅客，广次列车全列禁止吸烟，感謝您的配合。哇！你睇而家好近啊，嗰座山就好近，好特別啊！唔知點解咁嘅，好多個，好多座。幾節計？周圍都係山嘅呢度真係唔方便行山，所以叫後山林。我呢度都有一個，嗰個形狀唔同喎。第一次見有啲山，呢度唔知屬於邊度嚟。
旅客，请您收藏好行李物品到车门口下车。下车时请注意安全。列车已经到达工程站，工程站停站8分钟。你想用啊，就叫。Railway station. Please mind your steps while getting off the train. 而家咧喺呢個站停8分鐘咧，落嚟企一企先，幾靚喎呢個位，工程站咁特別，好似啲可以擺個細機喺度。各位旅客。而家太多位嘅關係咧，同我同房嘅團友咧坐咗第2張凳度，我就自己坐晒2張。
舒服啲。有啲站唔停嘅，原來。我盡量影啲靚景俾大家睇。呢度好多山，好特別呢度。山上面多維度咧，要可以咁樣睇嘅。呢度係桂林嚟嘅，我聽人講呢度係桂林。原來桂林係咁嘅，所以叫做桂林山水酒店。好多個隧道仔，好快要穿過一個隧道。呢度唔知整咩嘅。唔知咩嚟咧？呢座唔知咩嚟。唔緊要，你想點定？我就你。應該俾人參觀嘅。係啊，話嗰啲咩大藍頸藍到你飛起，質素係啊，日本大藍。咁我朋友咧就一住個酒店一樓。嗱呢啲冇植地啊，呢啲，嗰個冇植地啊，嗰個山係新嘅。
開唔開㗎？開唔開？我杯咖啡咧，直到落車先至等。冇講真係好快，有講就會耐啲。唔係都可以行下㗎，唔緊要㗎。佢話落開車咪翻入嚟咯。呢個叫復興號。桂林你去咗幾多次啊3次。桂林去咗2次，今次3次。On railway station, smoking is strictly forbidden on this train.